午安啊！今日3月20號黃昏12點幾，喺斗山區有舊地重遊啊！由呢個放呢個廢棄咗嘅 building，聽村以前係靚樓，而家今次返嚟見到佢仲未有蕉樹係有，但係蕉啊未人生產。舊地重遊，行出去渡河嗰度睇睇。呢個時間應該唔係暑假，應該好多係上下川島嘅船都返嚟泊晒喺個碼頭度。後生盡力學愛。嗱，好多都返嚟泊喺度，冇開航起程。前面有3架船，叫碼頭啊。其實我哋叫慣係個渡頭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濕度唔高，40零50度嘅濕度，氣温23、24度。中午時間都唔係好熱。呢啲都係跑去上下川島嗰啲船嚟。可能而家呢排都有遊客去上下川島，可能泊喺上下川島嗰個位置。有舊地重遊啲舊屋啊！以前啲話對住河景嗰度幾 Q 正。而家斗山政府都有好多街道去重建，唔係重建啊，係維修做過市容啊。可能係斗山政府都個經濟能力好咗，咁咪變咗佢會係做呢個村容村貌咯。或者亦都有好多華僑，我哋嘅同胞、台山同胞去捐書去贊助咯。我嘅手機右手邊度都好多人喺度連延緊，喺度打緊麻雀，不過唔好影佢啦，打緊麻雀。嗱，呢個家係上次冇整定嘅，而家又係政府去維修啊、市容去做市容嗰個舊樓啊個市容。哎呀，又唔記得攞個 pen 嗰個雲浮，有啲窒揸手軟。手拍咁樣真係冇個雲台，真係點可以爭啲？嗱，啲行民喺度做緊個市容嗰個維修啊建設。我上輪都喺隔離嗰條街拍過一次啊。內地12點零鐘3、4線城市個個都食飽飯喺度休息緊㗎啦，一係瞓下晏晝覺先上班。農村又唔同啊，農村呢個時間都係坐一陣間都要準備去下田啊，或者做家禽嗰啲都要
準備好多嘢啲資料喎。走山去，呢邊係斗山個舊墟咯。斗山嘅舊墟而家都市場裏面都冇嘢賣㗎啦。我依個整嗰個市容，回復翻以前嘅舊觀，啲玻璃窗都用翻以前嗰啲咁嘅形式。南王雕花嘅形式，木框，哇，做得幾好喎！呢個嘢，呢度嘅就係大多數而家冇人做，都係做燒肉啊，所以呢排行山去都好希望好多燒豬熱燒啊！嗱，呢度就搞掂咗啦，呢度尊容村貌喺呢度就完全都已經做咗個復修啊，完全做咗復修，有好多影音號啊，或者係本地嗰啲拍影音號啊，同埋抖音啊，都喺呢而家都拍好多噶啦，拍好多擺上網，我都繼續拍啦。呢個舊年先拍過咯，哇！呢盤九里香幾靚？呢棵九里香老樹頭嚟嘅喎。呢盤唔係米仔蘭，係九里香嚟嘅。啲人咪復修，再行多個轉彎度，就我自評冇攞個支架，都係揸得唔定，唔好震到各位觀眾。嗱，呢仲有啲機械保維修。嗱，啲上次睇住嗰個師傅去批個浮雕啊！嗱，而家今次翻嚟睇到都好，仲係好靚，批完之後啲浮雕，我係真係攞翻個支架先啦，我淨係拼埋啫。好啦，去到呢個轉彎位。呢邊係靜啲嘅，呢邊個舊墟呢邊，又或者呢個鐘數啊，10點鐘呢個鐘數。好啦，呢條片嘅拍攝到而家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